點解香港人啊覺得李嘉誠係自己嘅生活靈魂嘅一部分呢？就係因為李嘉誠嘅起跑線同大多數嘅香港人係一樣嘅。佢咧喺50年啊前後啊，啊好細個就落咗嚟香港，身無分文，然後靠種種嘅機遇同埋嗰個勤奮陪伴香港由呢個叫做手工業加工係進入地產期，走位醒目靈活，然後成就一個真正嘅香港傳奇。嗰陣時咧，個個以李嘉誠為偶像係必然嘅，因為咧佢係香港嘅傳奇。嚇落嚟嗰陣時咧係冇錢，然後咧靠呢個做手作嘅穿膠花，然後咧轉戰地產。當1967年暴動嘅時候咧，佢就睇好，然後大手入咗好多平貨。佢係一個轉型、轉軌同埋咧係向上流動啊，係非常之凌厲嘅典範。所以李嘉誠身上咧多多少少窮又好富又好，係折射到咧係某一個百分比率嘅自己。所以咧香港人嚟講，對於呢位所謂嘅誠哥咧啊嗰種嘅認同咧，真係唔會話因為佢咧後來話變咗幾千億嘅世界級富豪啊啊嗰個地位嘅提升咧係有一個根本嘅改變。即係對佢嚟講咧，始終都係有一種咧親和啊同埋係自己人嘅感覺。咁到咗90年代咧，香港嗰個地位產生一個變動，同埋一個不可知嘅前景咧。當然，李嘉誠咧亦都開始係走北京嘅上層路線。佢係一個香港人嚟嘅。咁咧，如果每一個香港人係世界仔精於計算或者咧係做生意人，到咗1989年六四之後，香港97大限得翻8年啊，喺咁嘅緊急嘅危機之下。你啊，不妨設身處地，你係李嘉誠會點？當然，第一就係要同北京上層保持一個友好溝通嘅關係。第二就係同時對眼放眼世界，望下其他地方有啲乜嘢可以分散投資嘅保險機會。呢個咧係任何人如果有幸做得到李嘉誠，都會做嘅決定。呢個大嘅戰略咧，係必然係咁做。而喺中間，佢經歷過好多嗰啲喺北京投資呢個東方廣場啊，然後又喺英國嗰度買橙啊，跟住咧又呢個巴拿馬運河啊，嗰個貨櫃碼頭啊，又呢個加拿大嘅黑司機啊，呢啲石油啊，只不過係喺呢個大戰略之下唔同嘅項目嘅轉換啊，呢個有輸有贏，但係喺一個。咁嘅大戰略之下咧，佢嗰個集團啊，嗰個財富同埋國際地位，喺個時勢之下係膨脹咗。我諗香港人最終係明眼嘅，啊，佢嗰種地位，佢嗰種高瞻遠矚同埋觸覺，再加埋咧佢嗰個年齡同經驗，佢係有啲似咧係英女王同埋泰國。蓬眉王嗰種角色，皇室咧本身唔係神，但係佢喺民間享有某種定海神針嘅地位。啊，無論咧有啲咩人對佢有啲咩私怨都好，但係整體嚟講，佢而家個地位係不可取代的。